家望落去咧就好似係好好天啦，其實而家咧係落緊雨咯。哇！呢度超過70%啊，都係啲巴籍人士喺個海裏邊落咗去啊，7、8成啊，都係啲巴籍人士。今日嘅沙灘啊唔算多人，同埋個沙灘咧而家咧退水啊，所以個沙灘咧游水嘅範圍咧比較細。可能而家漲緊水啦，一漲水嘅話咧，呢個沙灘係更加正，又大又靚，真係勝在咧佢係冇石頭嗰度好嘛。你睇嗰啲水，哇！今日我覺得就唔算清啊，上次就清啊，今次唔算清，但係咧係絕對可以接受咯，同埋感覺咧啲水係凍咯。呢度啊，黎巴提亞咧真係值得過嚟走一圈啦。嗱呢度啊，坐大船都 OK 嘅，只要啊咁啱好似我今日咁啊，風平浪靜，坐船都好舒服。坐船啊30匹，坐快艇咧就300匹。有時間啊坐大船啦。但係我亦都聽朋友講咧，如果坐大船嘅話咧，遇啱呢個波濤洶湧嘅話咧，坐船都會坐到嘔啊！呢個要注意啊！